歡迎大家翻嚟澳門癲台 EP842 集，我哋今集咧又嚟講下一啲聽眾嘅投稿啊，咁啊又嚟啦，向西文記5啦，出到5啦，係啦，又係佢啦，係啦，未聽1、2、3、4嘅，快啲去聽翻啊吓，咁啊有好多英文字母啊 A B C D E F 係嘛，咁啊佢係上次係跳過咗。好似係跳過咗 F 定係 EF 啊，跟住總之今集就會補翻咁樣吓，咁啊令人好期待呢個到底有咩咁特別吓，要打開英文字母嚟留翻位俾佢啊呢位女女吓，因為每一集都係講佢食過嘅女女啦吓，咁啊大家都聽開都知噶啦吓，咁啊一陣嚟聽聽到底啊。向西哥又有啲咩新搞作啊？咁啊喺聽之前呢，先嚟邀請大家俾個讚我哋支持下，俾動力我哋 YouTube 聽嘅啦，可以訂閱埋我哋，按埋個鐘仔，順便即刻通知你啊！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聽到俾個5星好評，我哋 B 站聽記得1鍵3連，同埋關注埋我哋 Thank you 晒。咁嘅左下方有個 IG 平台、微博平台啊，就可以幫大家投稿一啲有趣或者感情嘅文章啦。下方說明欄都有見到相關嘅連結噶啦，同埋有啲咩都可以留言俾我哋都會睇嘅。係啦嘛，好多謝 YouTube 啊同 B 站啊同我哋點讚嘅聽眾啦，咁啊多謝 YouTube 同我哋超級感謝同 B 站同我哋充啲嘅朋友啊，我哋 Patreon 同外發電咧開咗號啊，咁啊大家想直接支持我哋，撳入去訂閱下，咁當係每個月請我哋一杯咖啡奶茶，多謝你哋。係啦 ，thank you 晒你支持啊，同埋宣傳啦，係有需要嘅私人1對1感情諮詢咧，都可以我小紅書嗰度睇到相關資訊嘅，或者喺 Q 群都可以揾到我噶啦。好啊，咁啊，先交俾我嚟講一講先啦。咁啊，事主咧就話Hello K 老師、Lily老師，各位聽眾大家好啊。咁啊，小弟我咧又嚟投稿啦。兩位老師咧唔講咧，我都唔知道投咗咁多次稿啊。你點會唔知啊？你每次都打翻第幾集？係啊，你仲清楚我哋咁啊，佢話佢未講完另一句嘢，佢話唔知投咗咁多次稿啊，都仲未留低個名啊，亦都好感謝咧兩位老師幫我起咗一個向西哥咁有意思嘅名，但係咧我都係希望你哋叫翻我嘅全名達文西啊。OK， 好啦，達文西，好啦，達文西啊，文西好。係咁，達文西好長喎，我哋都係可能講下變咗西哥咁樣，係咯，文西都得嘅係。咁阿 K 老師咧就話我咧食女無數，屬實係過譽啦。12星座啊，12生肖嗰啲咧，對於平平無奇嘅我嚟講咧，難度都係太大啦。我只係運氣稍佳啊，咁喺人生嘅旅途入邊咧，遇到一啲些許嘅女女啦，咁啊將啲經歷分享俾大家嘅。咁呢次分享嘅故事咧，咁就係為 E 同埋 F 即係 E 同 F 啦。今次就係咁啊，正如上一篇嘅預告所講啦，今次嘅經歷咧可以話係相當之炸裂啊，大大衝擊咗我嘅三觀啊！咁喺我構思呢個 G 女女投稿嘅框架過程中咧，咁啊靈光乍現啦，發現 E 同 F兩個字母竟然可以好好咁帶入到本篇故事入邊兩位主角嘅特徵，我嚟猜度一下有咩？除咗心口嗰兩個特徵，仲有啲咩特徵咧？佢如果咁講話靈光乍現因為如果原本係心口嘅特徵係唔需要靈光乍現噶嘛咁 E 同 F。我都諗唔到係咪啲咩英文嘅字詞開頭咧咁一陣聽落去啦，有冇聽眾而家估到嘅可以留言講講啊，估下。咁就話咧就所以咧將 G 女女改咗字母順序啦。咁兩位老師亦都可以稍稍討論一下呢個字母透露到啲咩端倪係咩特徵啦。咁聽我娓娓道來啦。咁我同往常一樣咧，喺呢個社交軟件上面咧漁翁撒網啦，有回覆嘅，亦都有冇回覆嘅。咁有啲傾得好火熱啦，亦都有一啲咧就咦咁樣啦我即係同其中一個咧，即係個樣咧好卡哇伊嘅好中意着 JK 嘅小妹妹咧，哇傾到火熱啊！一嚟二去咧加埋微信添啦。咁可以咧進入更深層次嘅傾偈內容啦，解鎖啦雖然咧我向來咧都中意啲成熟嘅人妻嘅，有肉感嘅女女嘅，
咁啊，但係咧偶爾都想揾一個身材嬌小啊、嫩口啲嘅小妹妹，換下口味啊嘛。咁啊，更何況對方咧就係個圓圓嘅面蛋啦，咁又生得好可愛啦，公主切啊，係咪講髮型公主切啊？綁住雙馬尾。哇！真係好 Q 嗰種喎，好似動漫角色咁啊，着住啲 JK 嘅，中意着 JK 嘅小妹妹啦，係啦，咁啊，通過現實中有呢啲人嘅咩？應該有嘅咁啊，有嘅嗰啲每年一度嗰啲動漫會嗰度咯，係嘛？動漫節，可能而家已經，我記得之前去廣州，好似去啲動漫相關嘅咧，都成日都有人 cosplay，可能已經嗰個文化比較開放啲，有時搭地鐵都會見到有人 cosplay，或者着得比較，即可能着 JK 啊、日系一啲啊，襯過咁樣。係啦，即係可以着得特色啲咯，冇人好奇怪咁咯，覺得即係澳門着咧，肯定係全街都望住你。你試下着嗰個搭巴士咁啊，即係阿姨咁樣係啦，講下你咁樣啦，可能會咁啊。加微信之後咧，咁我循例睇一睇對方嘅朋友圈啦。咁呢個 F 女女嘅朋友圈咧，就展現出佢有好多嘅 JK 衫啦、漢服啊、Lolita 係嘛，咁啊等等嘅漂亮嘅衣服啦嚇，咁啊標準嘅三坑少女啦，好明顯咧就同佢現階段嘅年齡所擁有嘅財力咧就唔係好匹配嘅。即係可能啲衫都幾貴下嘅，可能咁啊就 F 嘅朋友圈嘅文案咧，都隱隱透露出個大概率咧係有個爸爸嘅嗰種爸爸啦 ，Sugar Daddy 嗰種啦，應該咁就有啲對話喎咁啊我做阿文西啦，好唔好啊？你做 F 女女啦咁啊文西就話啦，哇！你朋友圈好多好靚嘅衫喎。着起嚟真係好可愛咁啊試探性咁問下佢啦。咁啊，女女又話：嘻嘻係啊，仲有成個衣櫃都係啊，都係嗰啲衫啊。咁多靚衫啊！哇，啲衫咁靚，應該都唔平噶喎。估唔到你啲零用錢都幾多啊！都係我男朋友買俾我嘅，嘻嘻。哦，原來係咁。咁你男朋友對你都好好喎，買咁多衫俾你。係啊，佢對我好好噶。佢對你咁好，咁你應該有好好對待佢啦，係咪啊？梗係啦，我對佢好好噶，哈哈。係啦，咁啊，啱啱講完呢度咧，咁啊，即係見阿 F 咧就 send 咗一個視頻過嚟咁一打開一睇咧。咁係阿 F 咧就綁住呢個雙馬尾，着住一件白色 JK 嘅背影啦。咁啊，隨住鏡頭嘅拉遠咧，就露出 F 咩都冇着嘅下半身。咩叫咩都冇着嘅下半身咧？即係裙都冇着淨係着件白色衫。即係淨係着件衫算唔算 JK 咧？JK 上半身跟住拉遠咩都冇着咁啊呢個白絲咧就包住佢呢個纖細嘅小腿啦有個咩白嫩嘅 PP 鴨子座咩意思？ PP 咪即係 pat pat 啊？係 pat pat 白嫩嘅 pat pat 就鴨子坐喺爸爸嘅 JJ 上面慢慢吞吐。等陣先。咁無啦啦就咁樣嘅啦咩？定係已經係傾緊好多，即係已經係咪傾緊好多成人話題？跟住所以先無啦啦 send 呢個俾你咧，send 無啦啦 send 條做愛片俾你睇下。我應該冇 get 錯嘛？呢個鴨子坐喺爸爸嘅 JJ 上面慢慢吞吐咁啊，仲有咧跟隨節奏咁仲有啲哼聲啦啲輕叫嗰啲聲啦就哇，實在太過青春太過嫩口啦。咁啊 F 嘅嬌小身材咧，俾人嘅感覺咧，哪怕咧係用呢個龍舟掛鼓嘅姿勢做再耐都係唔會攰嘅即係我都有抱過啲45 kg 以下啦，係可以即係可以單手拎起都可以拎到10零20秒嗰種程度咧即係你40零 kg 有時搬啲好重嘅嘢
咁你單手托一陣都得噶嘛，係咪先？即係嗰種感覺。咁你雙手就更加耐啦，雙手再加多條腿，即係第三條腿啊，即係勾住咁樣，咁就更加耐啦，係嘛？即係的確係好有我有同感嘅嚇。咁嬌小嘅身材嚇，龍舟掛鼓的確係可以掛耐啲嘅嚇。咁就繼續有啲對話喎嚇。咁文西哥咧就話：哇，睇嚟你咧真係好識討好你男朋友喎嚇。就文西哥仲要抹一抹啲口水先。我咪要重新配個音。睇嚟咧你都好識討好你男朋友。唔好意思笑場啊。但係我想講話，你睇住片嘅 moment 都繼續同佢傾，佢又繼續同你傾，又繼續做，都即係費事，都唔想阻住你三個。我唔知佢 send 個視頻係即係錄好嗰啲吧，應該係唔係而家做緊吧？即係應該冇咁刺激嘅。應該可能係。係啦。咁女女就話：哎呀，仲好啦，還好啦咁樣。睇嚟你咧平時都拍唔少片喎。哎呀，我男朋友佢中意拍啊嘛，由得佢咯，仲有影埋相噶。哇！咁喺呢一刻咧，我真係無比嘅羨慕啊！而家嘅小妹妹真係開放有錢做呢個金主爸爸真好。可惜咧，我就唔係呢個賽道上面嘅人啦。咁但係咧，我又冇因此放棄喎。咁正因為咧，我哋都彼此都開門見山咗啦。咁可以好隨意咁樣，好自然咁樣傾一啲性話題啦。哪怕 F 女女咧係有爸爸啦咁喺呢個可以隨意傾性話題嘅情況下咧，只要操作得當咧，都唔係冇機會嘅。更何況已經觸發咗呢個牛頭人嘅被動我知之前一集定係上一集有講過佢有呢啲咁嘅癖好啊嘛，係嘛？咁就算咧成為佢哋嘅 P 嘅一環何嘗又唔係一種有趣嘅經歷咧咁喺後續嘅傾偈當中咧，咁F 咧就分享咗唔少嘅相俾我睇啦，其中咧有一組咧就係 F 赤身裸體嘅，一隻手咧就捧住個蛋糕，一隻手咧就怕醜咁樣揞住塊面，身上某啲部位咧都搽咗奶油啦，跪咗喺地下上邊，哇！咁稚嫩嘅胴體，哇！真係誘人啊！於是咧我就提出呢個見面邀約啦，詢問阿 F 咧幾時得閒啊？F 就話佢而家要返學，等放假先得閒嘅。咁就問佢啦，返學？你而家讀大幾啊？阿力 ，hello， 係咁女女咧就話初二咯。哇，仆街屌那星呢一個金主爸爸正仆街初二未成年10幾歲嘅妹妹都唔放過，哇！初二即係幾多歲？咪冧咗幾廿年班嗰啲啊？冧幾廿年，最多咪冧2-3年係咪？初二都唔知16夠未？真係就算冧班嘅話，我講緊未冧過班一定唔夠啦，係咪先？咁哇！呢件事咧已經觸碰到我道德底線啦就算點樣上頭都唔可以對未成年嘅孩子出手啦。對於呢個 F 嘅金主爸爸咧，從羨慕到鄙視佢竟然咁冇底線嘅心中咧對 F 咧啱啱各種污穢嘅想法咧都煙消雲散啦。雖然係咁講，但係咧我就冇去勸阿 F 咧離開佢嘅爸爸嘅因為咧唔想介入人哋嘅因果啦。後來咧都係普通咁樣傾下偈啦。個 F 咧都偶爾會分享佢做愛嗰啲片同埋相俾我睇嘅。我哋小心啲，唔好 save 低嗰啲FBI 爆你門嘅，save 低即係正正常常嗰啲有着衫你自己 keep 其他啲你就你自己搞掂佢啦，唔係啦，唔好流出點樣咯。即係我唔知有冇人捉呢啲咁小心啲啦咁期間咧，F 咧仲分享咗一個咧令我瞳孔震驚嘅事情就係咧呢個金主爸爸咧除咗佢之外咧，仲有同另一個男嘅有性關係。咁撚識玩嘅佢男竟然係咁嗰啲
啲靜態嚟啊，啲小靜態嚟。哇！真係唔知佢想點喎。咁啊，仲要咧 send 咗條片俾我睇啊。個片嘅內容咧就係咁嘅，個鏡頭咧就係仰拍嘅視覺啊。咁就影住呢個金主爸爸咧就喺度啊嘟緊一個身材比較嫩口嘅瘦男嘅後花園啦。啊，有啲難想像個鏡頭點樣仰拍。係冇理啦，算啦，低炒咯，都係唔想像啦嚇呢個。咁啊，咁呢個瘦男嘅 JJ 咧，就隨住攻男嘅攻擊節奏咧，就以硬住嘅狀態咧喺鏡頭前面咧就揈來揈去。呢條片咧，對於我呢個鋼鐵直男嚟講咧，根本係泛唔起一絲漣漪嘅，甚至係啲嘔心啦。咁我求其回覆咗幾句咁啊，大過咗呢個話題啊嘛。再後來咧，因為我冇約 F 出嚟嘅慾望啦，咁我哋傾偈嘅頻率都逐漸減少啦。咁啊，直到咧幾乎都唔再傾偈噶啦。咁啊，就係咁啦。咁啊，時間已經過咗1年半載噶啦。咁啊，就靜靜地即係躺喺我嘅好友列表裏邊嘅 F 咧，突然間有一日咧就 send 咗一段微信，send 咗一串微信號俾我。咁我就問下喂，咩事啊？咁啊 F 咧就叫我加呢個號啊。咁我就冇諗咁多啦，可能係佢準備換新號啩咁樣。咁啊，於是咧就加咗 F 嘅新微信號啦。咁啊，通過咗之後咧，咁我循例就過目一下呢個朋友圈啦。咁發現咧呢個賬號咧，喂，好唔同喎。咁啊 F 嘅呢個新賬號裏邊咧，居然咧就玩埋 cosplay 喎。咁而且咧仲着住一啲好性感大膽啊，仲要露埋樣嘅相喎。即係可能之前 send 俾嗰啲都未必露樣啦。即係應該我都有諗下有冇女女會真係咁 send 啲自己裸體做愛又露晒樣咁。哇，大佬，即係你唔驚人哋周圍 send 嘅咩？係咪先？咁但係呢個朋友圈嗰度 po 啲性感仲要露樣嘅相咁影嘅肢體動作咧都充滿住性暗示啦。會係 P.S. 講啦 ，F 嘅舊賬號咧已經好耐冇更新噶啦。咁而且咧當時分享嘅嗰啲片啊、相啊，都幾乎都唔露樣嘅，有露樣嘅相都係極少嘅，係啦，同我估嘅一樣啦。咁冇聯繫嘅呢一年期間咧 ，F 咧已經有咗新嘅玩法啦。咁係我一直嘗試去尋找嘅，揾一個女 coser 嘅炮友一邊影相一邊做愛，即係佢嘅 cosplay，你做嗰啲龍友影相，中間再加埋做愛，哇，幾撚 perfect 係嘛？即係如果對於一個龍友嚟講，應該係終極願望嚟啊嘛！即係 cos 住自己最愛嘅動漫角色一路屌一路影就係咁啦。即係希望咁樣出啲福利圖嚟造福兩位老師同埋聽眾啦。好啊，可惜咧，一直都冇遇到你講嚟做咩？但係佢而家遇到啊嘛，唔知有冇咧即係接下來又有啲對話喎，係啦。文西咧就話啦見到你而家成日拍啲相有樣噶喎。女女就話係啊。我都一直咧想搵個固定嘅即係影相嘅 coser 啊。我男朋友係攝影師嚟噶。唔怪得知啊，影得咁好，羨慕咯。羨慕啲乜鬼嘢啊？有個咁識玩嘅女朋友可以幫佢影相。我係男娘嚟噶，乜撚嘢啊？係咪我睇翻先？係咪同一條女嚟噶？同一條女嚟嘅，我屌啦，喂！你好反轉喎，嗰個故事係咁反轉再反轉喎。咁唔怪得知個金主爸爸另一個都係男嚟噶啦，即係嗰個爸爸就玩開呢啲味嘢嘅。好啦，文西哥個心諗喂，男娘男朋友唔通我一直認識嘅 F 係一個男娘正當我大腦喺度飛速運轉嘅時候咧，F 咧就 send 咗一套相過嚟啦並且講真係男娘嚟嘅文西哥就話你唔係F 女咩？即係講翻佢名啦阿力
係咁啊，F 女女咧就話：嗰個係我姐姐嚟㗎。哦，原來係咁，我點解感覺啊，好似唔係同一個人嚟嘅？等陣先，我而家好撚懷疑啊！我都好亂啊，而家亂到啱啱停咗喺度，咁即係點啊？我啱啱睇翻上邊，咁即係佢哋有兩姊弟啊，係嘛？等陣先，嗰個係咯，F 係佢姐姐，跟住而家加咗嗰個係一個男娘，就係佢細佬，即係個金主爸爸同時喺度搞佢家姐同搞個兩姊弟細佬，係咪？唔知係咪咧嚇？即係係咪咁啊？有意思啊！哇，好亂啊！兩個一齊賺錢嚇，定係玩嘢？其實係同一個人嚟噶。唉，即係佢話有啲唔似啫，咁即係有啲似啦，係咪先？唉，好撚複雜啊！咁啊，繼續睇落去先。咁啊，與此同時咧，咁我都係呢個 F 嘅舊賬號上邊咧，求證到啊，確實係佢細佬嚟嘅。求證咧，同 F 求證啊。F 如果我要呃你嘅話，佢一定呃你噶。係啊，佢開咗幾個號話，我姨媽姑姐都係我嚟嘅，全世界都係我嚟。係啦，咁啊，篇幅就過半啦。本篇呢個雙主角嘅另一位主角 E 咧就正式登場啦吓。咁啊 E 登場就交俾阿力繼續講落去啦吓。係啦，而家無啦啦殺個 E 出嚟喎嘛。咁啊，而家咧知道咧點解我要將呢兩個子弟咧分別寫為 F 同埋 E。哦，因為咧 E 啊比 F 下面多咗條嘢。屌你老味啊！OK， 好笑啊！呢個真係。我仲諗緊係咪即係佢初二係咪 F2咁嘅意思啊 ？Form 2啊定係乜嘢？E 係乜鬼嘢？屌你！OK 係咯 ，F 又大過 E 嘅係咪啊？喺順序上嚟講，咁你唔用 O 或者 Q 嘅，Q 都係多咗條嘢啊，係嘛？咁啊，佢都用得好嘅，我都覺得呢個係幾有創意嘅吓。OK， 咁啊有啲咁個對話啦吓，咁啊文西哥咧就話：哇，你哋都好識玩啊吓，好無奈啦吓，咁啊好有驚訝咁啦吓。咁啊，哇 E 啊，而家 E 係咪細佬啊嘛？係嘛？細佬啊就話識玩，問好係啦，係啦，係啊，即係話說你哋幾大個啊？咁啊，細佬咧就話我啊13，我男朋友18，咁男朋友咪啫，可能係金主爸爸係咪啫？我覺得唔係咯，金主爸爸冇可能18歲咯，我覺得邊有可能18歲可以咁有錢啊嘛？係咯，咁啊，即係可能佢有男朋友，但係亦都有金主爸爸吓，可能係咁啦吓。咁啊，文西哥就話仆街，又係仆街食未成年。喂，大佬佢細佬咁，梗係未成年啦。你啱啱問完阿 F 女初二，係咯，有邊個細佬係大過家姐話俾我聽？咁就阿哥啦，屌，係啦。咁啊就話你同男朋友一齊住啊？而家佢話係啊，佢都冇翻學啊。你哋一齊住，咁睇嚟佢係公，你係受喎。阿文西哥，你有冇興趣知嘅吓？係咯，你問得咁詳盡嘅，你可能甚至問埋第一次嘅家宅吓，或者係平時玩開嘅尺寸咁，可能佢要你栽埋嘅。你咪想睇下佢公定受咁，你就安排翻自己吓，即係佢係受咁。咁啱啦，我都係做開工嘅，係嘛咁樣。問你咩意思先吓？咁啊，繼續啦，咁啊 E 咧就咩？就有啲怕醜啦，咁啊篤一篤手嘅咩表情包咧，覆到我喜歡被，跟住冇點，我都冇同個女做過。即係零啦，即係零啦。係啦，即係咁咧受啦，受男 OK。咁咧話都未講完咧，阿 E 咧就 send 咗個視頻嚟啦。咁阿文西哥咧就係心 O.S. 話，哇！你兩字係咁直接，話 send 視頻就 send 視頻嘅，我都覺得冇可能。係咪其實就同一個人嚟嘅？係咯，不過我姐弟都係同一個人嚟嘅，咁咧係咯，有可能暫時估我覺得。咁咧，淨係見到依一着條咩粉白色嘅條紋絲襪雙膝跪喺鏡頭上方，咁啊，哇！叉開雙腿。咩？掠起個屁股，
咁你男朋友咧一個幹勁咁樣抽插 E 嘅後花園啦，喂，白色嘅精液咧喺後庭花咧流到啊 E 嘅蛋蛋上啊，咁啊 E 嘅 JJ 咧都隨住被撞擊喺一邊前後擺動，一邊喺度揈出精液，可以咁啊，好啦，不過你講起做愛片，但係我覺得可以，但係清潔有啲麻煩咯。不過算啦，即係我即係以前讀書成日喺同學打乞嗤咁樣唔揞喉咁嘛，跟住有個同學話我即係佢打乞嗤就即係360度揈咁樣。我屌啦！我唔知點解要咁做。但係講起片咧，我諗翻起頭先話睇過 F 啲片嘅，咁所以 F 可能真係女嚟嘅，可能啦，即係定係我唔知佢冇描述啲片係咪真係見到佢下面係真係女人嚟嘅吓，咁啊呢度補充翻一下吓，即係可能都真係兩姊弟嚟嘅吓咁啊繼續啦，哇，仲有呢啲嘢咧精華咧滴到喺鏡頭前面。哇，係啦 ！Oh my god！佢要顏射你睇緊片嘅人喎嚇，係咯，大家同感受啊！好彩唔係嗰啲 3D 電話啫，有啲 3D 鏡啫。4D 啊，唔係 3D 啊，死啦！咁啊，我到底犯咗咩錯要俾我睇呢啲咁嘅嘢？都叫咗你唔好搞網路，一停咗網咪睇唔到呢啲咁嘅嘢咯。我成日睇到上網啲人講，我扮網路唔係為咗睇呢啲嘢。咁可能或者有啲人扮網路就係為咗睇呢啲嘢咯，都係咁哇滴到唔知有冇滴到佢啦，咁啊要我睇啲嘢啦。正當我哇就係癲撚晒之陣咧，又 send 個視頻過嚟，哇內容咧就係依着黑絲咧趴喺張床上邊，咁啊雙腳並攏咧就將個 JJ 咧夾喺兩條腿嘅後面。咁啊，有個男咧喺上面瘋狂打樁啊！咁啊，隨住呢個鏡頭移動咧，咁啊，出現咗第三個人手咧，去捉住阿 E 嘅 JJ 喺度撫摸，喺度捋佢。咁啊，係3P 嘅情節啊！哇，即係啦，大家係咪而家要斷網啊？而家聽到呢度等下先，佢3P 唔會係F 女揸機啩？咁喂，如果係嘅，即係證明真係有機會係喎。係咯，咁睇下先啦，係啦，咁哇，花開兩朵，各表一枝好文采，好文采啊！咁我將時間線咧拉翻到咧，我去 F 嗰邊求證即係揾家姐求證啦。咁我男就話啦，係啦，咁就話。hello，原來咧嗰個係你細佬嚟噶，我仲以為你另外開咗個賬號添。係啊，佢係咪佢好睇咧？唔係，即係應該係生得好靚仔啦，又 send 咗阿姨嘅照片過嚟啦，真係好撚中意 send 相。係幾好睇嘅唔講嘅話我都唔知佢係男嚟嘅。係啊，咁話俾你聽啦，佢個秘密咩秘密啊？哇！細佬咧成日俾爸爸屌，我屌！我等我用翻 F 嘅細佬成日俾爸爸屌啊！佢男朋友都唔知道嘅，日日俾爸爸屌啊！邊個爸爸啊？我親爸爸咯。哇！喂，呢邊嘢到底要今期過唔過到噶？今期我想知要突破幾多嘢咧吓？究竟即係，咁阿文西哥就話喂親爸爸搞咩啊？呢個世界到底癲成咩樣？係咪我太保守啊？金主爸爸未成年，男童親爸爸。亂倫各種炸裂嘅詞語同埋關係不斷衝擊緊我三觀太多出現嘅時候，我真係懷疑係咪真真係即係唔係懷疑你遇到呢個故事懷疑對方講呢啲嘢俾你聽係咪真嘅定係玩嘢咁樣係啦咁繼續交俾阿力啦咁我要冷靜下先，係啦咁F 咧就話啦，係我細佬咧佢咩？我細佬好騷，
留咗一段嚇，咁啊，我讀埋先啊，就話我懷疑過呢啲事情嘅真實性啦，但係你個朋友圈又有自拍照啦，裏邊又有我哋本地人標誌性嘅建築物嚇，的確係有呢個人嘅。OK，咁啊，又嚟有啲對話啦，係嘛？咁啊 F 又係啊，我細佬好騷嘅，佢先13歲，男女又算啦，佢有男朋友啊，仲係咁樣，唉，仲話男朋友啊咩屌得冇爸爸咁爽。佢唔係同男朋友住埋一齊嘅咩？係啊，佢啊同佢男朋友住埋一齊，翻屋企咧就為咗被爸爸屌。好啦。我都唔知可以講咩好啦，呢個係咯，即係世界無奇不有吓。係啦，翻屋企記得買啲嘢，探下爸爸，買條煙咁樣咯。係咯，即係阿爸爸，即係到底係點樣開始？點樣發生呢件事？係有一日見到個仔，你有呢味癖好噶？哎呀，我都有咁樣啊！咁阿爸爸又點樣可以結婚生到仔女出嚟嘅咧吓？咁啊，即係爸爸都有你嘅呢啲癖好，咁即係傳落去基因啊 DNA 咁樣咯。哇！繼續啦，咁啊滴滴滴，唔知滴滴滴咩啦咁樣。咁 F 咧又 send 幾個視頻過嚟啊，咁係咧 E 咧着住呢個女裝嘅衫咧，同絲襪咧，同個男咧各種吓啪啪啪嘅視頻。咁咧仲有阿 E 啊帶上男用嘅貞操鎖，哇！男用嘅貞操鎖係咩樣子啊？呢個我有見過，即係佢有個類似，即係就好似一條底褲咁嘅形式嘅，跟住就有個好似一個小籠子咁樣啊，小個金屬籠咁樣，跟住就罩住佢，跟住就即係專門係貨啲，我唔知男兩係咪專門貨啦，即係我淨係知係貨啲 SM 嗰啲咧，即係有啲係女做 S 噶嘛，咁啊男做 M， 跟住就即係貞操鎖咁啊鎖住佢，等佢可能扯旗扯唔大啩。我唔知係咪真係扯旗會扯唔大，有冇人有相關嘅經驗？即係如果你喺一個狹窄嘅空間裏邊，你扯旗嘅話，咁係會發生咩事咧？咁呢個真係唔知喎。咁因為我又唔係好想真係揾條片嚟睇吓。如果知嘅你就留言下啦，唔知就算啦吓，唔使 send 片俾我睇嘅 OK 吓，唔使嗰啲咩私信K 老師我揾到啦 send 俾你睇嗰啲唔好啦。係啊，有多角度拍攝咪低炒啊高炒啊咁滴滴滴咁樣滴啲嘢咁樣，咁啊繼續啦。咁咧除咗呢個貞操鎖被炮擊，我覺得係咪顏射啊咁樣嗰啲啦？咁咧同埋咧用假狗嚟玩到高潮嘅視頻。咁啊，內容咧就唔多敘述啦，係啦。咁啊，實屬辣眼睛啊，辣埋我耳朵，而家係真係。咁咧，我實在咧唔想再去描述嗰兩條鳩啊，喺度揈嚟揈去嘅場景啊。咁啊，但係依嘅口交視頻咧，確實係唔錯嘅，可能咧係冇影到佢嘅 JJ 緣故，即係可能佢個男都。即係女裝又 OK 咁，如果淨係哇你唔知佢係男又知佢係女咁，你覺得哇都唔錯呢個，好似幾可愛喎呢個人咁樣係咪？咁你淨係睇樣，如果佢係似女仔嘅話，咁梗係即係唔會有啲咩？即係如果你係正常異性戀，咁你就唔會有嘔心嘅感覺嘅應該。但係你如果你係內心已經知道佢係男人，有冇嘔心嘅感覺又好難講啊嚇咁啊！但係好明顯啊！阿文仔哥就係知道佢係男嘅，都會覺得唔錯啦嚇，即係淨係睇係啊，都唔錯啊，靠阿姨呢咁樣。同埋有時睇啲片，如果淨係得口交嘅，淨係得含嘅，咁你都真係唔知佢係男定女喎。而家呢個世界即係佢可能 AI 第三個答案 AI 咁樣。係啊，而家有 AI 啦，以前都已經有啦。即係你可能女裝一下，再加個濾鏡，你真係分唔出嘅喎，你真係完全分唔出佢究竟男定女。係啊，日本有個揸機車重機嘅大叔，哇！佢啲相全部話個像全部啲女嚟嘅，真係分唔清楚，呃咗好多人啊！真係係好似有睇過，係啊，係啊。咁咧，哇！嗰個細佬咧仲蒙上呢個蕾絲眼罩啊，望我喺度 jap 咁樣啦，同咧真正嘅女性咧喺度冇分別啦。咁咧，我居然文西哥啊，唔係我啊，居然起咗呢個反應啊！咁咧，
但係咧一諗到對方係男兩，仲係未成年，我話立即打消呢個念頭。係啦，咁啊文西哥就你可以等佢成年嘅，係嘛？你冇問我啦，大家都覺得係咪先？文西哥可以等噶嘛？係咪？大家都認同。係啦，大家覺得等唔等吓？等你係啦，你哋話事，留個言我等吓咁樣吓。咁啊文西哥就問佢啦，就話咁你有冇啊？冇咩？佢問 F 女係嘛？我問 F 係啦，唔係呢個係我回覆嚟啫。係咁 F 咧就話吓我冇啊咁樣，即係應該冇嗰啲視頻係咪應該？我都唔知佢問咩喎，係咪可能真係問片咯？可能係咁啦。仲有冇啊？好緊火啊！仲想睇多啲人。我又唔想對住呢個男良嘅片射下，俾啲你嘅片我。哇，有可能係啊，即係我已經去到呢個位咧。即係平時你睇片，你睇到哇，真係準備要解決，你都揾條精彩啊，係嘛？即係而家事主睇咗成日男良，係時候解決都要揾條精彩啊，係咯。咁咧 F 答佢冇啦，咁啊，喂，阿文西哥真係冇咩？唉，我唔知道啊。而家手頭上咧，唔係 F 咧手上咧有 E 嘅做愛視頻啊。咁就算 F 咧有係一齊嚇，我都唔覺得奇怪嘅。咁但係咧我冇即係去追問更多啦，即係同未成年人做愛咧，已經觸及我嘅道德底線啦。男良男同亂倫，哇，已經超出我呢個性癖範圍啦。咁啊，而且咧，佢哋分享嗰個視頻咧同相咧，我從來都冇見過一個套嘅嚇，全部都係無套插入，隨意中出，精液橫飛啊！咁後嚟咧，我仲隱約覺得咧 E 咧同 F 嘅金主爸爸咧，可能亦都有關係啊！即係唔使啊，我覺得都係同一個，唔使咪咯，邊有咁容易兩姊弟可以遇到咁多金主爸爸？不過都有，邊有咁多啊？真係都有一個可能性嘅，就係啲金主爸爸有啲金主爸爸嘅 friend 嘅，咁啊互相介紹都不無可能嘅，都可能係有咁嘅可能性啊！而家諗翻吓，就可能大家都有錢佬咁啊，我中意搞啲未成年嘅女，你又中意搞啲未成年嘅仔，哇有兩姊弟咁樣吓，咁係啊，即係哇啲賽後包膠咁樣，喂俾你啊，我又有一份，你傾下就大家哇就大家 friend 咗啦嘛，咁啊繼續啦嘛，咁啊由於我係正常嘅嘛，哇顯得咧佢哋格格不入。咁呢一刻咧，我就係想遠離佢哋嘅圈子啦。後嚟咧，我刪咗 E 嘅微信啦，同埋減少咧同 F 嘅交流啊。咁我又翻到嚟咁靜靜咧躺喺對方嘅好友列表狀態啦。咁啊，至於 E 同 F 嘅故事咧，都暫告一段落啊。咁啊，而家諗翻呢個故事咧，就相當炸裂啦。咁啊，覆蓋嘅人物關係咧，堪比雷雨啊！咁啊，下期預告啦，咁啊，分享我同一個 H 女同佢哋嘅 P 嘅一環嘅故事啊，咁啊，大家敬請期待啦。咁啊，照例啦，咁啊，辛苦啊 K 老師同 Nick 老師咧讀呢個本期啦，咁啊，十分感謝。咁啊，由於 E 嘅微信咧已經刪除啦，所以咧，投稿結尾就附上本篇 F 嘅照片啦。祝電台咧越做越好啊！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好啦，咁啊。阿姨嘅微信跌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我睇唔到吓，係啦，咁啊，但係講翻先，佢話下一期係 H 女佢哋嘅 P， 佢呢個他們咧係女仔他嚟嘅，係啦，女仔他嚟嘅吓，你兩條女之間嘅 P， 唔通係女同跟住揾你嚟 P？咁得意啊！咁啊，係啊！你真係佢哋 P 一環啊！真係係啊，定係你手誤打咗女仔他咧吓？咁啊，下期期待一下啦。咁我哋睇睇張相先。呢個 F 女真係好亂口啊！不過可愛型嗰啲咯。係，但係不過講真，呢啲睇相咧係真係分唔出佢有冇成年嘅。即係以前咧就一定覺得佢未成年嘅。而家咧真係好多成年都係咁嘅樣嘅，呢件我上網睇係啊，我上網睇嗰啲，哇成年嗰女人即係用濾鏡啊，都整到自己好可愛。就算唔用濾鏡，即係可能佢本身都可愛係嘛？係咯，真係睇唔出，只可以話
應該係用濾鏡嘅，同埋而家啲即係後生嗰啲啊，都夾硬又扮到自己啊好成熟嚇，即係大家都知啊，青春期啲女仔啊或者男仔希望自己成熟啲，咁啊大個啲又希望自己後生啲，哇！真係群魔亂舞啊，真係。係啦，咁啊張相有兩張相啦，就都着得好即係可愛風啊，卡哇伊咁樣，跟住同埋都係紮住雙馬尾咁樣嘅嚇，的確係好嫩口圓滾滾嘅樣啦嚇，但係估唔到而家啲小妹妹已經係真係，唉，即係可能有啲人去到30歲魔法師都未有呢啲嘢接觸，佢10零歲就已經係頭先嗰啲所有道德淪亡嘅事，佢已經做過晒啦嚇。即係我哋咁樣判斷翻，即係可能，即係我覺得真係佢可以係咁手上咁多細路嗰啲片，真係冇乜可能佢哋冇同場過咯。我覺得真係佢兩個即係，既然咁開放啦，係嘛？哇！啲片啊，隨你睇咁嘛，有個 send 俾你咁樣點樣咁。哇！你諗下兩個金主爸爸如果有關係嘅，你估下兩個金主爸爸會唔會有一日話？喂，我哋一齊玩啦，係嘛？即係咁樣咁唉，真係即係究竟係阿文西哥冇講嘅事情，仲發生咗幾多？嗰啲咩兩姊弟一齊啊，姊弟東，真係呢個詞都冇諗過會講出嚟，姊弟東嚇咁樣嚇，即係呢個唉，同埋呢個俾阿親巴去屌呢一個真係，到底係咪講大話？呢個真係好撚懷疑呢一個，即係呢個可能性有幾高咧嚇？佢定係話真係發生咗呢一啲亂倫嘢，所以佢哋兩個對於性方面嘅嘢係已經完全開放嘅狀態嚇，即係完全冇保留咁樣嚇。到底係邊樣影響邊樣嚇？真係無從得知啦，咁啊唔知大家點睇呢樣嘢啦嚇？哇！你有冇啲咩評語添啊？對於呢篇嘢，冇啊！我都覺得呢啲你顧好自己人身安全咯，啲要 delete 嘅相啊，要 delete 嘅片你 delete 咗佢咯，冇 keep 咁多啦。有着衫嗰啲你中意睇啊得啦，冇安全嘅你自己識分咯。係啊，咁樣咯，真係犀利啊！呢個文西哥可以，即係呢個佢嘅基數夠大，即係佢嗰個食過嘅女女基數夠大，就會出現一啲咁嘅嘢噶啦嚇，應該即係遇得你冇可能噶嘛，即係如果你食得一兩條女，跟住你就遇到呢啲咁嘅事，冇乜可能嘅嚇，咁啊真係要食得多先有嘅，我覺得嚇，咁啊期待佢下一篇啦，呢個 H 女女他們嘅胚嘅一環嚇，咁啊到底係咩故事啦？咁啊我哋今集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